着生命是未到終不會知，危難裏其餘成敗得失很小事，人存活無下次，真分秒尋意義，疾病如何醫？曾受重創的心卻最難救治，無懼罪暗一天，前來贈你光線，全城如若告急，伴隨身邊，無憾挺起相見，未怕承受風險，即使有權一手變天，都知我仍可選擇良善。我哋衛生局尋晚開咗個臨時會議，決定即時終止你嘅合約。女人變咗心啦，點做都冇用，為自己前途諗下啦。好心你唔好堅持埋啲無謂原則啦。你句句嘢都係幫住佢嘅喎，你中意佢？係啊，要3個 COS 級別以上嘅提名，先至符合候選人最低嘅門檻。多得女一票，阿森一票 ，COS 呢一票。我哋聯署提名程樂文顧問醫生接任下任院長一職。Kenneth 啱啱升顧問醫生，你哋會唔會推得太急呢？冇錯，明城北歷年以嚟，就算唔係由 COS 升上嚟嘅，就由有經驗嘅醫學教授嚟擔任。唐明，如果係你出嚟選咧，我唔會覺得有問題。但係推一個 CON 嚟越級做院長，我覺得係唔妥當㗎。醫院不嬲都講制度、講規矩。同大家相比，我喺明城北嘅日子係最短。不過我好清楚，只係明城北嘅人得到3位 COS 以上嘅支持，就有資格參選。無論佢係 AC 又好，普通醫生都好，大家都冇權反對。Martin， 除非你想利用醫發局嘅特權推翻明城北一貫嘅規矩，否則你係唔應該死路。唐醫生啊！我都唔想牽涉你係明城北嘅內部事務，但係我好希望你諗清楚，程樂文醫生係咪真係一個適合嘅人選 ？Kenneth 係咪適合人選？唔由到你講，亦都唔到我講。我哋咪由翻明城北嘅持份者去決定。唔好意思啊，唐明醫生，我覺得規矩係要遵守嘅，但係都有底線。以 Kenneth 嘅資歷，我覺得佢未必可以管理到明城北上下3000個員工。明城北多年以嚟管理醫院嘅運作唔係靠個人，係一套完善嘅制度。所以院長喺明城北所扮演嘅角色係醫院嘅代言人，一個非常熟悉醫院運作嘅人。而 Kenneth 由實習到依家一直留喺明城北，咁多年以嚟，我知道好多大醫院都想挖佢過檔，但係佢都婉拒咗。就憑呢一點，我覺得佢足以有資格坐院長呢個位。仲有醫院咁多個 AC， 係得 Kenneth 一個冇收過病人投訴，冇發生過醫療事故。呢個記錄唔係偶然，證明佢係絕對有實力。Marty， 你身為副院長，又係外科主管 ，Kenneth 幾次升職，你都有份簽名，唔通你而家先質疑佢嘅實力？其實唐明你講得好啱嘅。坐院長呢一個位嘅人，唔係講你有幾耐年資，亦都唔係講你醫術有幾好，最重要嘅就係你嘅抗壓能力。大家都應該好清楚，嚟緊呢幾年，香港將會推行新嘅醫改方案，明城北將會係最先推行呢一個醫改方案嘅醫院。Kenneth， 你有冇諗過打後呢幾年，明城北嘅院長要做啲乜嘢啊？唔單止面對病人咁簡單，而係要走入立法會，面對10幾個議員嘅質詢。你有冇呢個心理準備啊？我覺得醫改方案嘅問題咧，唔同嘅人會有唔同嘅解決方法。我覺得 Kenneth 咧，Dr. Yu，個會開到而家 ，Kenneth 一句説話都未講過，我哋係咪應該俾機會佢同大家講下自己意見 ？Kenneth， 如果你係有心爭院長呢個位，你都應該幫自己拉下票啊 ！Kenneth， 你冇嘢嘛？冇嘢。我好多謝Dr. Tong
Dr. Lui 同 Dr. Yu 對我嘅信任。一直以嚟我冇打算離開明城北，係因為我嘅根就喺呢度。我希望我可以為明城北做更加多嘅嘢。不過我知我嘅能力只係限於喺手術室裡面，要我處理另一個層次嘅嘢，我諗我會應付唔嚟。唔好意思，我諗我唔可以接受你哋嘅推薦，我係唔會選明城北院長呢個位。今次我嚟係想同你做一次交易嘅。我唔係好明有個長嘅意思。我一個舊同學，佢喺美國一間醫院做心臟科醫生。大約1年之前，佢幫一個嚟自香港嘅病人做咗一次心臟腫瘤切除手術。不過咁啱，呢個病人同我哋同行，佢都係醫生嚟嘅。我睇過你明城北嘅報告，喺舊年你請咗2個月大假。其實咁長假期，唔知你去咗邊度玩？劉局長，如果 Dr. Wilson 係你同學嘅話，你應該好清楚。我嗰次手術好成功，腫瘤係良性，而且已經完全切除。附近嘅血管冇栓塞，復發機會低過5%，而且一直以嚟都冇影響過我嘅工作。會唔會影響你嘅工作，我就唔敢判斷。不過我淨係知道，身為醫發局嘅合約醫生，隱瞞健康狀況，似乎係違規嘅。咁你想點？我可以幫你向醫發局後補你嘅健康狀況，而且保證你嘅病情唔會被公開。不過，我想你幫翻我個忙，就係唔好出嚟爭明城北院長呢個位。Kenneth， 究竟發生咩事？你呢個時候嚟反口，你知唔知冇彎轉？Martin幾想件事快啲成定局。如果我冇估錯，醫發局一定第一時間委任 YT 做院長啊！唔好意思啊，森哥。你老實同我講，開會之前係咪有人同你傾過偈 ？YT、Martin 定游國棟？我冇見過任何人啊，係我自己覺得我唔搞 YT 鬥啫。你驚 YT 點解唔一早同我哋講咧？你一早講，或者我哋諗到其他嘅辦法啊嘛，係咪？算啦，選唔選 Kenneth 有自由噶嘛，冇得逼噶。唔好意思啊，擺咗你上台，俾咗咁多壓力你 ，sorry。好咯，場仗打咗咁耐，終於打完啦。以後咧就唔好再提醫改嘅事，專心做翻自己嘅嘢。我要巡房啊，你咧？行啦。恭喜你 YT， 啊唔係，應該改咗叫楊院長先啱。醫改方案好快會通過，到時候你就會知道，我今日所有嘅決定都係冇錯。我會記住你呢番説話。醫發局就明城北院長遴選結果，翌日即時召開會議，32名委員會成員不足半個鐘頭就達成一致決定，正式委任楊日濤為明城北醫院院長。3日後，楊日濤以新院長身份宣布新嘅人事安排，自己將會繼續兼任神經外科主管一職，心胸肺外科主管唐明同時擔任明城北副院長。前院長呂仲學被委任為醫院榮譽顧問，其餘職位將維持不變。楊日濤上任後第2個星期，馬上就醫改方案召開多場諮詢大會，企圖喺議案遞交立法會審議前爭取市民支持。7場諮詢會過後，香港大學再就醫改方案進行民調，支持方案嘅市民大幅增加。同日，楊日濤接受 TNN 電視台訪問，佢講咗一句説話：如果今次醫療改革獲得通過，勢必會改變全世界醫療體系。
104號房嘅病人何志遠，肺水腫嘅情況已經有明顯改善，本身胸口翳悶同埋呼吸唔暢順嘅問題都冇再出現。我晏啲會再同佢照 CT confirm。記住佢出現之前咧，都 keep 住留意佢嘅體溫同肺音。OK。Kevin 你嗰邊咧？我跟緊兩個 patient， 血胸嗰個咧已經清除咗血塊，雖然咧聽診嘅時候就有啲雜聲，但係情況都算係穩定。而另一個咧二尖瓣置換嘅 patient 咧，聽日咧 book 咗做 OT。得謝主刀。咁你準備定 patient 嘅資料同埋 X 光片，入 OT 之前咧，再同潘醫生 double confirm 手術程序。OK。冇問題就散會。誒，程醫生，做乜312房嗰個 patient 咧？今朝轉咗去腸胃科嘅，個病人我跟嘅喎。你仲記得病人係你跟嘅咩？你知唔知咩事入院啊？佢 A fit 同肚痛咯。我走嘅時間嘅胃都已經正常翻啦，個肚冇痛嘅咯。我諗住今朝咧同佢照 CT 㗎啦。你有冇睇 A&E 份報告啊？病人間歇性肚痛已經持續咗1日。我今朝同佢做 CT， 證實佢係腸套疊。如果你有細心留意 patient 嘅情況嘅話，你冇理由察覺唔到佢嘅腸缺血壞死。喂，個病人3更半夜先 send 過嚟啊！我冇為意，好正常啫。做醫生唔係萬能㗎喎。嗱，你哋話係咪啊？嚇，醫生萬能嘅咩？總之我會照寫粒俾唐明。你係 CON， 除咗唐明你最大啊嘛，你中意點寫咪點寫咯。嗱，我唔話俾你聽，已經有醫院同我傾緊㗎啦。我唔會再留喺名城北受你好耐㗎啦。咁恭喜你。Yo, Jason。老實。冇嘢啊嘛，紅面青好純白咁嘅。可能唔夠瞓啫。係啊，準備出場啦。你一早就知道有私家想為 Hugo 過檔㗎啦。佢頭先喺大房大聲咁講電話，擺明有心想俾人聽到㗎啦。不過佢走對你 CTS 都好嘅，起碼少好多麻煩啦。我都係咁話。唔同你講啦，我去放射科收片先啊。你喺度做咩啊？個女仔今朝喺屋企煮飯，諗住等佢爸爸翻嚟食，點知唔小心戒親手。佢諗住明城北係政府醫院，應該唔會收得好貴，點知發現帶唔夠錢起身。帶唔夠錢？所以市民嚟公立醫院度睇症都有政府補貼，只需要俾180蚊，佢咁都唔夠？佢唔係香港市民啊，佢揸雙程證落嚟探佢爸爸㗎。如果係樓下 A&E 縫針嘅話，醫院要收佢全費，筆錢夠佢半個月伙食啊！但係你有冇諗過，如果呢件事俾人知道咗，你會好麻煩㗎。喂，姑娘，唔該晒你啊！啲血已經止咗啦，我諗唔使縫針啦。阿妹，你個傷口好深啊，你唔縫針唔得㗎。方醫生，你可唔可以當咩都睇唔到？我縫幾針好快嘅啫，我陣間會從後門送佢走㗎啦。你快啲走啦，如果俾人見到就麻煩㗎啦。
傷口好深，起碼要縫8針。我而家幫你消毒先，會有啲痛，你忍住啊。唔該晒啊，醫生。第一次見冇着醫生袍嘅 Doctor Lui， 真係零舍唔同啊！如果俾我揀嘅話，我都係中意着醫生袍多啲。唔好咁啦，醫改方案都去到尾聲啦。YT 都係信得過你，所以先想你 follow 多啲啫。遲啲等立法會通過咗之後，就唔需要成日出席呢啲咁荒謬嘅場合。好少見到 YT 咁緊張，個會好緊要㗎。醫改方案過咗民意諮詢，相信要喺立法會通過都唔係太難。不過通過咗之後，就要面對市場融資。一陣間呢度班嘉賓全部都係國際金融機構同埋跨國保險公司嘅話事人。個方案行得順唔順，就要睇 YT 有冇呢個本事，令到呢一班人為醫改方案開水喉。準備過床啊！3、2、1。傷者30歲，半個鐘頭前喺球場嗰度吐血昏迷，打波期間曾經有肢體碰撞，暫時唔知佢有冇隱疾。我叫我德仔聯絡佢屋企人，了解緊個病歷，同埋叫佢哋盡快趕嚟。Pulse 111 ，BP 105/79，肺部有雜音，唔知係咪因為肺嘅問題導致吐血失純。我當先同佢做 blood test， 跟住通知血庫 cross match 4包。OK。蘇怡，勾出傷。先做個肚。阿心，做肺先啦。我覺得係肺有問題。做個肺先。你啱喎，肺部有出血，會唔會係磅結 Edison 咧？同佢照 CT scan， 出嚟傾兩句。你有啲咩睇法？我唔敢肯定，我擔心係 PA aneurysm。如果係真，要幫 OP 喎。希望唔係。師傅，點啊？揾唔揾到佢屋企人？揾到啦，佢哋講緊你。不過佢哋話阿雄從來冇同佢哋講過自己有啲咩病。不過喺阿雄健康度揾到呢啲藥。咩藥嚟㗎？Sildenafil， 肺動脈瘤。
啫咩？好緊張？唔使咁緊張喎，啲嘉賓都未到。頭先尤局長俾我睇咗嘉賓嘅名單，真係越睇越緊張。其實醫改方案我不嬲都冇乜點理，我真係幫唔到你啲咩。你咩都唔使做㗎，你坐喺度就得㗎啦。威田，特首啱啱打電話嚟，我想喺座談會開始之前同你傾兩句。patient 林子雄嘅 CT 未出，不過歐測生影到佢肺部嘅陰影範圍，位置大約喺左肺葉下方，尺寸係2至3 cm 左右。呢個手術由我負責，得仔做我輔導。得。佢曾經嘔血，腫瘤好可能已經爆裂。OT book 咗幾時啊？我已經通知咗阿 Min 嗰邊啦，不過佢哋話今日手術室好 full，要到今晚8點先有位。A&E 好快送個 patient 上嚟，先師手術前幫我 mon 住嘅情況。OK。點啊 ？CT 有啦。左肺葉近心臟嘅位置有一個2.5 cm 嘅腫瘤，做多次 X 光，證實咗佢係 SIT。我喺度咁耐都係第一次見內臟移位嘅 patient， 你有冇遇過啊？冇。身體器官左右調轉，我記得大學嘅時候 professor 講過，同呢類型嘅病人做手術，好容易會因為醫生嘅慣性手勢而喺手術過程出錯。需唔需要將個手術延遲？個手術冇得再褪嘅啦。你幫我同病人家屬再解釋清楚成件事。得仔，同阿 Min 講，無論如何褪間 OT 房俾我。手術前我要 rehearsal 一次。The Hong Kong medical community will undergo a revolutionary reformation. We sincerely invite you to participate in the Building Hong Kong investment. This is a historical step for Hong Kong. The very first requirement in the hospital is that it should do the sick no harm. Thank you. Dr. Ivan Yao, President Martin Wen, Vice President Carrie Leung, Vice President James Richard, and honored guests. It is my honor to welcome you all to this remarkable healthcare reform conference. As we all know, this highly anticipating healthcare reform will soon complete its passage in the Legislative Council. This reform will bring revolutionary changes to our existing healthcare system. I, Y.T. Yeung, would like to sincerely invite all of you to join me in this revolution. 林太，李先生已經轉介咗佢心胸肺，我哋晏啲會安排佢做一個肺動脈瘤切除手術。喺做手術之前，我想同你解釋一下李先生嘅情況。佢唔係仲有啲咩問題啊嘛？我哋幫佢做咗一個 X 光，發現咗李先生係 SIT 內臟逆位。簡單啲講，李先生嘅器官位置同正常人係相反，左右調轉。我哋通常叫呢啲 patient 做鏡面人。師傅啊，係咪好唔慣啊？少少唔就手啫。其實只不過係啲內臟左右調轉咗，點解個手術就難咗咁多嘅？正如你10幾年揸開右軚，突然間要你揸左軚，違反你10幾年嘅習慣，你話你難唔難啊？
唐明醫生啊，唔好誤會啊！我唔係想教你做嘢，我想俾啲意見啫。你同阿德仔換個位置，會唔會好啲咧？德仔，呢位。I admit, financing public health care with a fickle security market is a daring act. But, as the saying goes, opportunity lies on the other side of risk. This opportunity to progress is ours to seize. 頭先經理揾過我，話機房嗰邊發生意外，叫我揾個醫生去幫手。知唔知發生咩意外？有幾多人受傷？傷者有幾嚴重？我淨係知有個電工受傷，至於有幾嚴重，我唔清楚。康小姐，揾到醫生未啊？呢位就係明城北嘅女醫生。入面情況點啊？我都唔多清楚啊，就係知班工人喺裏面做緊嘢，突然間發生意外，有個工人俾部機砸住咗啊！啱啱有兩個救護員入咗去，裏面地方好狹窄，所以我哋而家出面等咯。我入去睇下點。我哋一齊去。我係明城北女安寧醫生，傷者咩情況啊？傷者雙腳俾重物壓住，無法移動。佢檢查過盤骨㗎啦，股骨有骨折，顱帶因為後腦着地，所以有出血嘅情況。先生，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有冇聽到？有冇電筒啊？先生，我而家睇下你嘅傷勢啊。傷者有腦出血，即刻要送去醫院。部機太重啦，要等消防嚟搬走部機，先可以將傷者抬上救護車啊。阿英，不如我哋揾 YT 過嚟啊？唔使，冇需要佢，呢度我搞得掂。好少見你喺做手術之前咁緊張㗎喎。我唔係緊張，有少少唔就手啫。可能因為唔就手，搞到隻手有啲唔自然，陣間都唔知點落手術刀。你知唔知啊？我哋 A&E 每一日大概有1000個 patient， 做咗咁多年，我終於明白一個道理：人嘅生死唔係我哋醫生可以控制到。你以前成日都同我講，醫生都係普通人，有好多嘢改變唔到㗎。有一年你要做一個 DIC 嘅手術。楊醫生已經清楚解釋咗醫改方案嘅內容同埋細節，唔知在座嘅來賓有冇咩唔清楚嘅地方？李小姐，有啲咩問題？無疑，你哋呢個方案真係落實推行嘅話，好多機構當然係一個投資嘅好機會。不過，唔知幾位有冇考慮過呢？如果醫院真係上市嘅話，醫學研究方面一定會賺大錢，不過就要指定份額補貼俾啲市民嘅醫療費，咁樣
對於一啲揸住股票嘅持份者，會唔會唔係幾公平呢？我明白李小姐呢個問題，好可能代表咗在座好多嘉賓心裏邊嘅憂慮。大家可能會覺得市民嘅醫療補貼係香港政府嘅責任，唔應該轉介俾咁多投資者。我想大家清楚一件事：公營醫療證券化嘅根本目的並唔係一個純商業決定。有權利就應該有義務。嗱，好似頭先 YT 講得好啱。呢個方案係一個三贏嘅方案，包括咗政府、包括咗市民，同埋包括咗投資方。亦都即係話，大家有權喺公營醫療嗰度賺錢，但係與此同時，亦都有義務為政府負擔返部分嘅責任。你哋嗰邊鞏固埋個架去。House 跌到58，收數話反而升到176啊！阿 Sir， 仲有幾耐啊？部機俾個鐵架鞏固喺地下，我哋冇辦法抬走，我哋要鋸走個鐵架先可以抬走部機。咁即係仲有幾耐啊？最快都要半個鐘。House 而家跌到55。先生，傷者大細眼，左邊瞳孔對光冇反應 ，GCS 8，佢顱內壓過高，我諗趕唔切送佢去醫院。你要即刻同佢釋放顱內壓。喺呢度啊！點啊 Yan？我懷疑傷者腦內出血導致腦栓，如果唔即時同佢釋放顱壓嘅話，我怕佢支持唔到返醫院。呢度咩工具都冇，你可以做得啲乜嘢啊？麻煩你幫我揾樣工具出嚟。你要咩工具啊？電鑽。Hi，Hugo， 咩事啊？冇啊！頭先諗起咧，未入嚟明誠北之前，嗰間醫院我做過 MO 噶嘛，曾經幫嗰個有 SIT 嘅病人做過心瓣修補手術嘅。雖然我係副刀，但係點都叫有經驗啦，咪入嚟睇下有咩可以幫到手啊！我都係諗住俾個建議啫，唔阻大家做手術。Hugo， 係咁麻煩晒，幫何醫生着袍。Hugo， 麻煩晒你啦。童醫生，我準備好啦。依家開始為 SIT 嘅病人做肺動脈瘤切除手術。Scalpel。醫生 ，Pulse 跌到45。阿 Yan， 不如算啦。喺呢個環境之下救唔到人係正常。如果你係都要一意孤行夾硬嚟嘅話，出咗事會好麻煩。你聽我講，我哋揾 YT 過嚟處理。我都係醫生嚟嘅，喺任何情況底下，冇一個醫生會想放棄救人命。你信我 ，YT 開完會之後，個 patient 已經送咗入醫院㗎啦。好，我幫你用電話拍低佢。如果醫發局追究起上嚟嘅話，希望斷片有用。麻煩你哋停一停，我要聽清楚。如果唔係轉得太深嘅話，我會傷到佢嘅腦組織嘅。留意住佢 pulse。幫我 hold 住佢個頭。而家開始釋放龍壓。
誒，你唔係收工㗎啦咩？我走啦，我車埋你啊。SIT 嘅手術做完啦。阿 Macy 頭先睇過，佢話 CTS 成班人咧睇住唐明表演，佢仲話個手術算順利啦，用嘅時間咧同普通手術係差唔多。等緊個手術完，等緊 Candice， 等緊唐明，等緊唐明。我做咩要等佢？算啦，等邊個都好啦。嚇！喂，佢個手術幾耐做完啊？ Macy 話差唔多完㗎啦，我諗啊最多10零分鐘啦。咁快？喂，你咪走啊！車埋我啊！你有話要車咩？不嬲都話你要車埋我㗎。話車就車，你的士啦。Pulse 仲喺50以下。我諗差唔多啦。而家咧？而家上翻53啦。肺動脈瘤經已完全切除，攞去 lab 度化驗。Hugo， 麻煩你幫我埋翻個傷口。知道啦。同內臟翼位嘅 patient 做手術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希望呢個手術俾到大家一個好好嘅經驗。阿唐明醫生，冇乜嘢嘅。頭先咧，我唔小心留咗封信喺你台面嗰度，其實可以唔使睇嘅，搣咗就得㗎。好啊。Sorry， 唐明啊，我決定咗由聽日開始，嗰1蚊贍養費唔會再俾你。使唔使翻轉頭啊？唔使。patient 個 pulse 隨時會跌翻落嚟，你記住留意住佢嘅 vital。我哋知點做㗎啦，唔該晒你，呂醫生。個會考成點啊？順唔順利啊？頭先喺機房咧發生咗意外，咁嗰個工人咧就出現腦生嘅現象，咁所以我就要即場同佢釋放籠壓。但我知道咧個會對你嚟講好緊要，所以我就唔敢去。得啦！我睇過康橋幫你拍嗰條片，你做得好好啊！換著係我諗我都未必咁會用一個咁嘅方法幫個 patient 釋放籠壓。Well done。
使唔使翻轉頭啊？翻轉頭啊！Whispering your name, do you feel me lying beside you? Even though we're apart, can you hear my beating heart? It's sending message to you. Can you hear me calling out your name? In that moment, hoping we will treasure how she drifted us apart. That space in my heart will always be a heaven for you. Please don't go, please don't go. When we lie together, hearts keep time for